我哋閒話休題，即係其實大家認識 KC 咧，其實佢我哋認識嘅歌曲咧，可以膾炙人口，佢真係多到數不勝數。但係今晚你真係唱嗰2隻半，真係我覺得咧都有啲麻麻地。嗱咁樣，通常我哋叫人唱多隻歌咧2個字，唔得，呢個太行啦。我哋今日就好少少，3個字。唔係我愛你啊！你明佢啦嚇，我哋唔係我愛你。多謝嗱，我數2、3，我之前嗌我國祥啊，係嘛？我真係好中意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堂阿哥真係叫國祥。係啊，多謝。你唔好笑。好親切嘅嗌國祥，我覺得。咁我哋不如我數2、3，你一齊叫阿 KC 嘅名咯，好唔好啊？1、2、3，李國祥。多謝。因為呢隻歌咧，真係咧係我特別要點唱。呢隻歌真係你唔唱咧，我真係一定唔俾你入後台。呢隻叫做餘情未了，交台俾你 KC。多謝，送俾大家餘情未了。我都好感謝呢隻歌，我都希望今日嘅參賽者咧，每一位咧喺未來咧都可以有一啲屬於佢哋自己，可以令大家都記得佢哋嘅歌。大家俾心機，知唔知啊？未來靠你哋 ，thank you， 送俾大家餘情未了。希望成熟咗少少，你哋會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聽我，好嗎？的眼睛張開，這裏只得風與海，就讓我對你悄悄說，仍然期待。抱緊一剎的精彩，哪怕一生的變改，未讓這個世界察覺，暗暗地記載。餘情未了，去又來。回頭又錯偏不改，無奈有無奈，離別但未放開。
Thank you。